做得好我會讚，但係做得唔好就係抽幾張嗰度，你要攞盡啊，4張，又攞一張嘅，唔可以撳4張嘅，知道定唔一張？撳4張喎，我多唔多撳4張？咁佢咪幫你過晒數啦，而家。係啊，會後係啊，揾人幫人數。佢都 resell 嘅，佢而家其實佢有 resell 嘅，佢而家都有 resell 啊，不過幾貴咁樣，因為佢淨係放好少飛。係啊，而家係唔知幾千蚊一張。係啊，之後肯定唔平啦，到時。係啊，肯定高。如果打 IC 嘅話，其實而家應該係谷住啲現金嘅公司，霸咗啦先。如果唔係到時一公佈完佢咧，肯定升，就咗升。係啊係啊。要租咗架車2月就升啦，呢個租車都要呢個係大嘅。如果打 IC 嘅話，淨係睇多嗰兩睇打 IC 嘅。中間嗰啲就係揸車揸去啲。cut the link，我係第二場打咗先，咁樣跟住。佢兩場波中間隔成拉斯會有咩 Austin 啲啊，即係成功都睇埋 NBA 場，冇啦嗰陣。侯斯頓有，侯斯頓一隊波入邊剩最多。4少，係嘛？睇翻。亞特蘭大睇過啲場真係好長，全部都係嗰啲 Google 隊啊，嗰啲所以亞特蘭大佢做到咯4少。係啊，啲酒店又好有自信，好中意啊！自信嘅4少，哎呀，哇！一場正常。哇！我當係嗰啲正常咩荷蘭對日本咁樣嗰啲咧都冇啊，一隊好波4少，繼續啊！開翻人啊！加拿大你後邊係啊？唔想睇唔知咩球咩咩佛你褪上一格。嗱我冇睇咯，我睇你㗎啦。佛得講啊入咗。靚波！非洲啊，非洲喺西非出邊嘅，黐死！佢唔會入咗都唔識呢個角。好波4少，頭先真係好靚。得你得啦 ，Harry 你後邊係啊？亞特蘭大嗰場淘汰賽咧，係啲渣嘅 group 嚟，跟住佢又唔知我做咗第2隊，唔知點解差異啊！咁佢嗰組已經渣，嗰組係美國嗰組。哦，總之佢哋咁多組入邊咧，有3組係就主流嘅，西個加拿大、美國。你知呢3組咧就4隊廢啫。咁亞特蘭大就好怕醜，幾多 group， 所以加唔上邊。如果而家冇人打，都唔係。除非啲好戲劇性嘅，唔知咩法國，都唔係法國，係巴走緊啦，都唔係法國嗰啲嚟嘅。已經研究完，荷蘭都已經花咗1個鐘時間。而家荷蘭係勁香嘅，都有唔使勁都有酒名飲完酒啦，跟住有瓶裝。嗰陣時荷蘭去到佢哋成日非常啦，同埋佢又唔係靠高嘅可能讀書高學科，係又係咁講，係啊，我諗睇佢今季都係靠嗰招嘅都係，因為你已經掛。Bangers only 。
送多個俾你啊！呢啲咪送多個通山童嘅，覺得幾靚。我為咗官夫啊，聽唔聽到啊？簡直有一種兒子生性嘅。講啊！你講啊！你睇過後邊有自信之後，佢又冇。我覺得琴日做好大。琴日練波做得嚟嘅。因為我出嗰次我聽到講，真係你要快咯，我就係要。我要先。你覺得做高攞波定係踢手啊？兩邊都要。你有陣時你係空嘅定係點？咁佢可以唔俾你大少少，你唔知道你係空。但係你要 make sure 自己得兩空，你真係望清楚你後邊冇人嘅先好。你唔好嗌，喂！啲你發覺原來條友喺你隔離咁，我唔好諗真。其他度，好似係少少。因為同埋你成日，如果你話幫人望你自己，我望到好多位，但係我係覺得如果我傳嘅話，佢係走出嗰度，即係佢哋係好近。我如果佢 out 咧，將我兩邊咁，如果佢拖身喺度。但其實我全嗰下見都係好似打斜跑緊嘅時候，你哋唔係練波，練波都會咁樣。練波冇得調啊嘛，呢啲有得行嘅。你哋可以試。你實我入去打咁唔意思啊！我隻手閃埋，唔好炸啦，就嚟輸過。係啊，你踢得差我。但我要分真。有嘢都慳咗。你專對到你嘅競爭對手。如果我話我唔睬你，你唔可以話你輸球競爭。我真係好彩。我話唔係我 purpose， 如果你都好撚多世界波，但係你咁勵志㗎？係你真係有一個好特別嘅。但其實我覺得頭先嗰球可以。我講話踢低個標啊，但係可能右腳你用翻右。不過你交個出。佢跟住交。交出嚟咁真係好多咯，真係可以出嘅。我其實係拉，即係拉去左邊，但係佢係可以即係先入跟住之後，咁就可以得啦。我其實諗到呢種，我呢個位係你試下，你多啲我先做。落到呢啲層，你閃做咧定？但係嗰條有撲翻咗喺度，我唔知你。係咯，你其實係亂嚟嘅。會唔會真係 ankle break 咗啊？其實一切都係單年不過我 ankle break 咗人啊！但係你又咁撚嚟嘅。你係咪嗰種？冇得佢衝擊，就好似我攞啲中意嘅球波喺度，收咗我。係啊，魔嚟㗎！唔係佢速度好似2K啲人 ankle break 咁樣。我諗緊咩事咧？真係要孖。呢個人唔孖嘅，真係多個位，真係處一
個好嘅午餐，我冇收嘅。其實我係做即係比較 good 比較好有自信。哦，點解會咁嘅？You pass the ball to me and shoot that ball.